其實我都1個月至少都嚟4次，1個禮拜1次咁樣啦。有時會多嘅話，可能1個禮拜2次。咁因為之前我都睇過上網，譬如 SPCA 或者 SAA 咁樣，或者其他嘅機構有啲咩唔同分別咧？因為我覺得佢呢度真係可以直接幫佢引到中路嘅。咁譬如可能佢唔理佢血統啊、年紀啊咁樣，都可以幫佢照顧中路。我覺得呢一個宗旨係我即係想去幫呢間中心做嘅咯。一段時間咁可能有咗感情，跟住但係會俾人領養，其實你係開心啦，因為佢哋開頭係好驚人嘅。咁當你慢慢同佢接觸多咗，咁佢知道哦，原來咁開心咁快樂嘅，咁到時俾人領養嘅機會都會大咗咯。我自己本身咧，個環境因素啦，唔可以去養狗。咁我希望我即係呢一份心意，我希望可以做義工去做領犬員啦。希望佢哋會習慣咗同即係身邊嗰啲即係環境適應啲人啊、車啊同埋啲狗啦，咁令到佢哋即係克服嗰種恐懼，咁變咗佢哋領養嘅機會會大好多。咁我哋呢度嘅家庭咧，雖然有貓啊、狗啊，有唔同嘅動物啊，有羊啊、有豬啊咁樣，咁但係佢哋點可以令到佢哋一個咁大嘅家庭能夠相安無事呢？就係我哋有員工啦，有我哋嘅義工啦，有一啲嚟探訪佢哋嘅朋友啦，佢哋嚟到俾到一啲愛佢哋，去關心佢哋，去關懷佢哋。自自然然，動物一收到呢啲信息嘅時候呢，佢哋都會發放一啲好正嘅能量，佢哋都會渴望假期啊，會有人嚟探訪佢哋啊，去愛錫佢哋。我哋個共同目標就係既然佢嚟到我哋嗰度，可以跟到我哋就要去好好地咁活下去咯。如果你支持 SAA 不殺不棄嘅理念，請立即行動，打我哋嘅捐款熱線28068009，每個月助養我哋嘅小動物只需要99蚊，希望你哋立即行動支持我哋。